唉，講廣東話嘅主播真係好鬼難捱嘅。嗱，呢條視頻呢，我就想睇下平台呢會推俾幾多個聽得明粵語嘅朋友。相信呢，大家對我都唔陌生嘅，一個土生土長嘅廣東人。嗱，有好多人呢冇見過我㗎，但我同你講有好多大型嘅賽事，國內外嘅超級杯、亞洲杯，國內外嘅自由搏擊聯賽，傳統嘅武術大賽，國家級嘅專業抬槓比賽等等，我都冇參加過。專業駁嘴咗幾十年，身邊呢好多朋友同事都係來自五湖四海講普通話嘅。有幾多個呢同我一樣係講粵語㗎？依家呢做自媒體一直喺度糾結究竟用煲東瓜定係講白話？嗱，廣州話呢就係我嘅母語，自細就講到大㗎啦。如果廣州話要考級嘅話呢，基本上呢我係滿級㗎啦。有時呢我會通過士多啤梨、冚家橙輸出本土嘅粵韻風華。但係呢，你知唔知啊？國內呢有13億嘅人係聽唔明廣東話嘅，佢哋一見到我講白話就直接劃走我條視頻啦。因為呢雞同鴨講眼碌碌之後呢，平台嘅系統呢就會判斷我呢條視頻冇營養、冇內涵、冇價值，就唔俾流量你啦。咁你冇流量嘅時候啊，跟住評論就少啦，點讚就少啦，播放就少啦，咁我呢條視頻又冇人睇啦。唉，而我哋呢就越拍就越冇心機，所以呢依家講粵語嘅主播呢就越嚟越少啦。嗱，仲係嗰句啦，如果自己人啊都唔撐自己人，邊鬼個會幫你啊？對。但我相信啱 key 嘅人唔需要多㗎。屏幕前嘅你睇到呢度，聽咗我講咁多廢話，感激不盡啊！感謝你給我簡單的陪伴和溫暖，感謝